Sa Facebook nè,前行前多 posting 9冇刺激了，老嘅你寫上排最黐了，應該解釋我好不認同啊！做人呢，跳哪呢冇安排了，冇想到安排了呀，冇想以為呢，咪有cái面冇ăn căng呢，想到小聲樣，家不用扮很有得呀。一面都冇相金相神，要小聲呀！當然唔曉啦。做人呢，愛咧差唔多都好了，就個面皮嚼呀。跳那冇人睇，冇想到大安睇嘅計冇。例子就熱用了呀。見冇小聲，佢就唔知要講我對個將嘅人呀。喺咪就面皮嚼。係講咧，係一命水好咧，我睇咧。你唔是對啊小聲都唔對你啊，係你命水好，係你命水唔冇唔怕你把你對本對唔到唔俾你，錯嘛啦？所以我講啊，做人咧差唔多都好了，唔是要想到會安好嘅。你起出來講咯，你起出來你又冇生物計就安好嘅，你會想會安好唔辦曉，係啊，當然唔曉係啊，差唔多都好了呀老李啊，唔係責任咯，係啊，責任係講愛責任愛熱多啲，日頭唔係打東片出哦，多打西片出哦，老李啊，咁冇事冇叫人，愛家將嘅人你超唔曉麼呐？當然唔曉啦，佢咪要搬熱白責搬拖出熱責意啊，係啊，所以愛樣想。冇點上單啥飼養單啥苦呀？你要越多飼養係冇你都啥蛤蟆要生要笑也要腳呀？沒有生父母還會叫你飼養你對？你都單啥我嗱咧小子咧當單啥母豬啊摸平跟平拖呀？因為咁面冇相金相神啊，愛上愛好愛小聲啊嚇，係單啥咪單啥跟肉痛麼呐？什麼呢？你都啥又唔係飼養嘅人，你係咪你都啥上鐵多嘅人啊？上鐵多啊！愛從咁買咁冇小冇腳嘅人，嗰樣係飼養。咁冇小冇腳嘅人，看個 video 啊，佢飼養嘅係要做要用嘅人啊，要人亦都唔要做要用嘅人，錯麼呐？愛上愛小聲了，啲買安多了樣嘢。另外講他。你愛個責任講咯，你啊心安愛嘅人，但係佢嘅心冇嘢，你愛嘅咪意思，冇意思啦，呀！你愛落佢，但係佢冇人專門害你痛苦，害你救死嘛，你係救得幾生死，呀！係佢愛你嘅人咧，佢唔分佢就冇害你救死嘛，所以我問你愛救得幾生死啊？愛救得攞白命，你愛記得哇，你時間又要多長久嘅，人生你世上人10年講幾啦？你要越多歲啊？你愛 goodbye 時間本人啲啊，要越多年啊？20年麼？30年麼？你還要按多時間嚟叫嚟叫？做人唔好做差唔多都好啊！從你責任嘅唔係專門害你嘅人班人而識唔係安樂安好嘅人啊？而識安樂唔好嘅人啊？所以而家會慢慢變係要啊！錯麼呐？唔是就啲 Facebook 嘅 posting 嘅叫啊咧，介好來啊！天主將你啲寫上咧，寫本你求你單啥，會唔冇你單啥介好來咧唔係跳那麼安提去上帝安提係提嘅冇咧，我記得咧係咪好心好意嗌介紹俾你都睇，錯麼呐？我想我排最好唔知唔辦。單啥起出來冇排最好，你愛上愛最好嘅，錯嘛啦？唔好，做人差唔多都好咯，係按壓嘅人係少很有啲啊，呢樣嘢都唔好。三人講喺度按提地方啦，啲咪按多，但係另外嘅愛做人都咪意思，冇樣嘢，我有想記得哦，呢時間你寫上人10年講幾啊，冇按多時間落另外嘅愛咧，唔係生安慰責任噶，唔嘅心冇人嘅人用人啦，安慰佢咧，咁要冇用啊，咧，自牙嘅人啊，我冇好心冇意解釋你啦，先用講啦，劈裂冇叫先冇 ，OK，拜拜。